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lex 哥啊，好耐冇見啊。咁 Alex 哥咧，依家喺邊度咧？依家就喺呢個清心園嘅一個三澤市啊。青森県の三沢市。咁呢度咧，點解 Alex 哥嚟呢度咧？因為咧 ，Alex 哥從小有一個願望咧，就係呢個扇貝自由啊。咁咧 ，Alex 哥咧，今期咧就帶大家去食呢個扇貝啊。咁因為呢個青森縣嘅三澤市咧，就位於呢個嘅咩奧鹿灣。咁呢個奧鹿灣咧就出呢個好多啲咧就非常之出名嘅，所以咧依家就帶大家去實現呢個泛濫自由啊！我哋可以見到咧嗱，其實呢度咧係一個港灣嚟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天氣咧就唔係咁好啊，落緊雪啊，睇得唔好清楚。咁呢個就係陸奧灣啦。陸奧灣咧沿岸嘅呢啲居民咧，基本上就係啲漁民嚟嘅。咁呢啲浮木咧，基本上就係啲咁嘅漁民嘅倉庫或者屋企嚟㗎。咁我哋落去睇一睇。哇！呢啲路真係賤啊！Alex 哥都要好小心翼翼咁行。呢度啲雪咧，雪質咧非常之靚啊，都係啲 powder snow 粉雪啊，冇乜水分啊，係。所以嚟呢邊滑雪咧，其實都 OK。然後呢個青森縣咧，除咗呢個好得啲呢個扇貝之外咧，蘋果同埋呢個黑蒜頭咧都非常之有名。好啦，我哋就到咗呢個喜代福苑好多啲直賣店啊！我哋咧就去睇一睇。はい。じゃあこれ3キロでお願いします。3キロね。はい。OK， 咁 Alex 哥咧就買完咗呢個扇貝啦，買咗3斤啊，唔係3斤，應該係6斤，6斤就2100，但係咧嗰個運費咧就比較貴啊，運費都用咗2000英日元左右寄去東京啊。哇！依家就翻去酒店啦。OK， 咁今期嘅節目咧就到呢度為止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咩地方食咩靚嘢嘅話，記得喺評論區話俾Alex哥知。咁我哋咧下期節目再見，拜拜！記得點讚啊！